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就試Viz RS-G 啦，咁即係 G Sport 啦，大概類似係 RS 嘅 Sport 版本啊咁但係雖然都係 Sport 版本啫，咁但係呢部車咧就並冇即係喺馬力上面做咗咩改動嘅。如果你話要想馬力改動咧，就除咗 GRMN 之外咧，其實就冇啊。咁就算乎GR 咧都係即係冇改動到佢個引擎嘅，咁馬力有提升，但係引擎就冇改過咁樣啦。咁呢部車咧就你可以大家都可以當佢係一個即係普通版本，但係就係即係喺上面就加咗一個 Sport 咁樣，即係好似JSRS 咁樣嘅諗法啦，可以用呢個諗法去諗。呢部車咧就佢嘅外觀啦，同埋佢內籠咧先至係精髓，因為呢兩個即係喺外觀同埋呢個內籠咧，佢就即係改咗啲咁啊。尤其係內籠啦，咁我哋一陣間都會講內籠嘅時候咧，就同大家詳細講下，因為我覺得內籠好靚嘅。呢部車真係買佢都真係買內籠嘅。咁啊，單係呢張筒凳咧都已經值得去考慮啊！我覺得真係好舒服，我而家坐得咁。咁啊嗱，雖則咧呢一部車咧佢唔係玩馬力啦，咁但係咧佢可以玩下操控嘅，因為其實即係佢個操控咧，其實出奇地唔錯喎，好老實講。咁啊嗱譬如話 GR 咧，如果大家有去留意過 GR 啦，咁你會發現咧GR 咧，咁佢有個底盤又加固咗啦，又用咗即係沙士嘅避震啊，咁啊制動系統又有改啊咁樣。咁但係當然一部咧就即係 RS-G 啫，咁啊梗係冇啦。咁啊即係佢全部都係即係普通原裝嘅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就即係單係咁咧，其實佢表現咧喺操控上表現咧，其實都唔太差喎，即係唔會話好鬆泡泡啊嗰種感覺嘅。咁而且咧，佢俾到一種好堅固嘅感覺俾車主，咁所以其實喺呢方面咧，其實係值得之一讚嘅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咧，大家要留意嘅地方嗱，只得1.5公升啊，一副千五計嚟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一定要咧係保持翻個比較咧高嘅高嘅轉數啊。咁啊，佢咧就喺上斜嘅時候先至會再爽啲，咁啊近乎要去到4000零轉咧先得嘅。咁啊，佢喺3波咧，譬如話我而家咁樣啦，我一定要翻去2波，好啦，踩啦，踩333，好啦，4000，好轉3波，好啦，咁之後咧就再等佢谷啦，好谷上去3000轉，再上，係啦，你要等啦。好，等多一陣，啦，咁就開始嚟啦。嗱，嗰個扭力開始到啦。OK， 嗱，咁咧就 OK 爽噶啦。咁呢部車個重心咧就唔係好太過高啦，即係唔係太低啦。OK， 咁但係佢左右兩邊咧嗰個轉向咧唔係好傾側，幅度唔大嘅，所以咧佢好平穩嘅成件事。好微角嘅啫，轉向嘅時候個傾側好微微嘅啫，好犀利嘅，即係幾唔錯嘅其實。所以你彎位都服嘅。不過咧，大石西路咧，成日有個咁嘅大石咧阻住我，同埋覺得佢好似會長大咁樣。其實咧大致上咧，成個衝嘅感覺咧就係咁啦。但係咧，佢又俾到一個樂趣嚟，因為佢喺彎位嘅表現係唔錯，所以咧點解呢部車係玩佢個操控？咁所以點解去到 GR 嘅時候咧，佢特別強調係嗰個操控嘅強化咧，就係點解？咁呢啲車款咧，我成日都覺得係俾一類即係中意玩下棍波啊，但係又唔想話即係要好有硬朗，即係好硬邦邦啊，即係要好快咁感覺啊嘅人咧嘅車主咧去揸嘅，即係譬如話好似我上代步，成日揸自動波揸到好悶啊，咁啊左手冇咩好做咁樣，但係我想感受翻呢個棍波嘅樂趣喎，咁我所以咧就買呢一部車啦，咁樣咁呢部車又可以滿足到我平時日常代步嘅要求啦，咁性能又唔係差啦，咁又可以玩下佢操控啦，玩下啲彎啦咁樣。咁我唔使作一啲咩改裝，咁佢車架已經好好啦，佢個避震都 OK 伏啊，即係我而家咁樣都 OK伏啊，又唔係話好彈跳啊，咁亦都可以兼顧到舒適啊，日常家庭用又唔錯喎，咁樣嘅心態咧，即係面向呢個咁樣嘅 target customer 嘅。
呢部車咧個內籠係幾有誠意嘅，好老實講。咁啊乜嘢都唔使講啦，首先講呢張咧賽車筒凳咧已經夠殺食啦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呢張凳咧其實係用咗皮革膠皮物料去縫製嘅，咁所以咧係特別高級啊成個感覺。而所以坐落去咧，佢呢個坐姿咧係舒適嘅。佢個 pat 位、佢個腰間位，佢都可以有一個唔錯嘅承托俾你坐落嚟，係舒服嘅、柔軟嘅。咁而且呢個成個嘅呢個坐落嚟個坐姿咧，大家睇到係真係啱啱好去包紮晒個身體嘅。咁兩邊咧個腰間位其實佢都厚㗎啦，但如果佢可以再埋啲咧就更好啊。不過佢而家都唔錯嘅。同埋要留意嘅就係咧，佢用咗黑色啦，同埋紅色線縫製啦，咁啊有一種熱血嘅感覺啦，咁同埋中間有個 G's 咧，個徽章啦喺度啦，咁所以成張凳其實係靚仔嘅。嗱咁啊，另外咧咁啊標板啊、軚盤啊嗰啲咧，咁其實咧個佈局咧就唔係話就太表驚喜嘅。就繼續講啦，譬如話啊，成個波棍咁啊就靚仔啦，其實唔核突嘅，其實佢嘅成個設計。咁啊有一個重點位就要留意咧，就係咧好得意地咧，咁呢部車咧佢本身有好多呢個安全設備噶嘛，又有防追撞啊，又有即係偏離警示啊咁。但係啲掣咧其實分開咗嘅，即係佢唔似得而家嗰啲車咧，即係而家好多新車咧，咪就將所有擺晒喺一個集中晒喺一個右下角嘅位置，不如慢慢撳嘅。佢唔係嘅，佢分開部，譬如話佢右邊右上角就係呢個即係路線偏離警示啦，跟住左手邊下方就係防追撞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 traction control 啦，即係咁樣嘅，佢分開晒，係幾有趣嘅呢個設計，我又唔好明點解佢會咁做嘅。好啦，咁佢呢個空間咧，其實都十足嘅，即係細車嘅空間，佢都盡量偷空咗俾你嘅。咁啊唔會話點樣阻住你啦，咁樣啦。咁啊標擺亦都有 G 啦嗰個字啦 ，G Sports 咁樣咧，即係寫住咁啊銀色嘅咧係靚仔嘅，有 sporty 味道嘅，所以呢個空間咧。就成個內籠嘅設計咧，我只覺得咧係好收貨嘅。後座空間咧，對於我呢種嘅身形嘅人嚟講咧，就非常之適合啦。咁因為始終都係細車啦，咁啊空間咧唔算話特別大啦，一定。咁但係咧就如果大家中等身形嘅朋友咧，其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嘅。咁啊喺我嘅角度嚟講咧，我嘅腿部空間咧都有一個拳頭多兩隻手指咁上下嘅。咁啊頭頂嘅空間都廣闊嘅。咁啊，我諗你比我高啲嘅朋友咧，其實都唔需要話太過擔心嘅。咁當然可能會有少少頂頭啲嘅感覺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唔需要話太過擔心話好辛苦啊，好局促嘅感覺。因為本身你坐落嚟咧，其實嗰個即係開揚嘅，其實嗰個感覺。咁你成個坐姿坐落嚟咧，你都唔會話哇好辛苦啊，同前面嗰張凳啊好逼夾啊咁樣樣啦。咁就佢中間咧係冇地台位嘅。OK， 咁所以係平整嘅。舒適嘅，佢地氈都係寫住 G 嘅，都靚嘅。呢張凳咧，其實同樣都係舒適嘅，同樣都用咗皮加少許膠皮嘅物料，都係高級嘅，所以我幾中意佢張凳嘅。咁啊，雖然即係門，即係呢個車門咧，成件飾板咧都冇乜話太大嘅變化，即係佢都唔會話加咗啲少少嘅仿皮，亦都唔會剩啦咁。但係我覺得張凳已經可以彌補到呢個問題。好啦，嗱嚟到呢啲車仔咧，大家最關心嘅梗係佢個尾箱空間啦。咁其實 Wish 嘅尾箱空間咧係好夠用嘅。大家睇到成個畫面咧，你係有啲驚訝咧，哇！原來佢都幾深嘅喎，可以其實做到成件事咁啊，同埋佢係向下都沉咗落去嘅，所以佢成個營造到成個嘅儲物箱嘅空間咧係既深又且闊咁樣，咁啊擺到唔少嘅嘢。咁但係有啲可惜嘅就係咧，當我哋咧瞓低後排座位咧。咁其實咧就係拱起咗嘅，咁佢唔係完全平整化嘅咁所以大家就可能要少少留意嘅地方，而且佢仲係有啲微車咧咁樣，咁所以你擺嘢嘅時候咧要就翻啲位咯。咁啊左右兩邊亦都冇勾扣啦，亦都冇呢個即係煙插嘅電源插頭啦咁樣。咁但係佢喺實用性嚟講咧，其實已經相當之唔錯。對於一啲唔想下下都玩 Jazz 或者 Swift 嘅朋友嚟講咧，佢同30 Cord 仔一樣都係另一個選擇。喺推出初期 Wish 最受人批評嘅係副偈，豐田咧真係爭咁副 1.5 公升嘅推步偈，所以後尾豐田就真係出咗一部限量只有200部嘅 GLM 推步。咁當然啦，我就未有緣試過。我都講咗呢一部車嘅目標客群係邊啲，唔知道大家又有啲乜嘢想法，同埋覺得佢同 Jazz、Swift 同埋 Cord 仔有啲咩分別呢？不妨一齊傾下。最後啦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。幫忙睇廣告同埋訂閱頻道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